本佬，老伯，俾2個饅頭。冇埋俾佢。哎呀！啲日本佬原來成身有陣味嘅。唉，東洋鬼係咁噶啦。點啊？唔信啊？咩啊？想走啊？我嚟咗中國咁耐，連一個對手都揾唔到。陳真，師傅，你唔夠佢打㗎。日本佬點啊？即係估唔到你哋中國人用咁卑鄙嘅手段。哼！你嘅日本佬打傷我啲兄弟，今日打我徒弟做嘅。哼！你哋中國人太卑鄙啊！咩人？竟然幫日本佬同我哋虎頭幫作對？你哋點可以用啲咁卑鄙嘅手段對付人？你係邊個？陳真。哼！你好嘢，我哋走。多謝。等陣，我想領教下你嘅功夫。
師傅，唔使緊張，只要有機會俾小定一定神嘅，佢一定會反敗為勝。霍元甲，我睇你今次走到去邊？住手！呢次你哋霍趙兩家憑大舅切磋武藝，本係一件好事。希望你哋點到即止，唔好有傷兩家和氣。比武嘅規矩，照往年一樣。現在比武開始，霍元英對趙振北，小心啲。第一局趙家得勝。元英冇事啊嘛？第二局開始，元武，阿爹，元武，我哋霍家都係從來未輸過。元武一定唔會用沒霍家嘅名聲。
霍世兄，今日又可以領教下你哋嘅霍家刀。我都想見識下你哋嘅趙家槍法。今日係我哋霍趙兩家大教嘅日子，國球貿然出手，算係咩意思？哦，冇嘢。我唔知點解一見到你哋嗰啲咩秘中拳啊，硬係睇唔順眼，咪係咁指點下佢哋啦。啊！你咁做即係踢盤，你到底咩人？我叫程天少，15年前啊，我會過你哋啲咩秘中拳噶啦。唉，點知今日睇下，又係咁不堪一擊嘅，唉！你所講嘅係霍家秘宗啊，抑或趙家秘宗啊？你哋兩宗都係咁麻煩嘅，膽敢冇用個秘宗拳，好我就陪你玩幾招。如果你輸咗嘅，我要你跪喺度叩頭謝罪。啊，謝罪？唉，我睇不必啦，唔使10招我就破你嘅秘中拳。你睇下秘中拳嘅厲害，等我先，等我先。冇事嘛？好一個獨臂老人，估唔到用埋啲欺詐手段，估唔到我哋霍趙兩家聲名毀於今日。阿爹，等我嚟啊！前輩，定監。邊間？點解袁甲會識武功啊？喂！
傅點啊？師傅，你究竟係霍家嘅咩嘢人？我係霍家嘅第四仔，霍元甲。估唔到霍家有個咁好武功嘅人。不過你所使嘅拳法雖然拳形相似，但係心法不同，絕對唔係霍家拳。呢啲究竟係咩嘢拳法？地中36，魏成天下。你好功夫，你成樣啫。先，趙兄，你鷹爪功越練越精啊！而家你知道鷹爪功嘅厲害，而家找住你，咁點啊？咁好易啫，咁咪解甩咗咯。估唔到趙家祠堂嘅路係咁難行，你嘅生咁長係論盡啲嘅。請坐，你請。霍世伯，原來是客，應該你坐。好禮，警察，等我嚟。霍世伯，請茶。哎呀，茶就靚，可惜火候未足啫。走啦，行開。霍兄。我講説話唔會轉彎抹角，今次請你嚟係想請教你咩事咧？偷窺練武係武林大忌，如果俾人捉到，你以為點樣處置啊？咁佢左眼睇啊，因為右眼睇啊？左眼睇係點？左眼睇就挖左眼，右眼睇就挖右眼，兩隻眼睇咧？挖心肝！多謝指教，真啊！兩位少兄。你哋出手太毒辣啦！霍兄弟，你講説話係咪唔算數？我冇唔算數。請問一個冇練過武功人，算唔算都係武林中人？如果唔算都係武林中人嘅，又點可以以武林規矩處置？佢唔識武功，你同我門派都係一脈相承，你都知道呢一派功夫唔係身體孱弱嘅人可以練得。袁甲自幼多病，所以我只准佢習文，不准佢習武。呢件事喺呢個陣上上下下個個都知道。如果你唔信，你可以試下佢。好，嚟試下霍四爺嘅武功。係，霍四爺得罪啦！阿妹，你做咩？大哥，你已經試出唔識武功噶啦，唔通你想攞佢命咩？先行，多事幹。趙兄，你而家試到啦。佢雖然唔識武功，但係自細喺武林世家長大，耳濡目睹，我睇記性都會有啲吧。呢位老哥，請問你喺趙家係做咩嘢嘅咧？啊，回稟霍老爺，小人喺趙家做長房嘅。咁你做咗幾耐？小人自小喺趙家長大㗎啦。哦，自小喺武林世家長大，耳濡目睹，就算你唔識武功，都應該有啲記性啊！多少啦？好，我而家喺你面前耍到霍家拳，如果你記得10招以上嘅，我霍字倒瀉。點啊？我哋霍家4路係。
點啊？你記得幾多招啊？阿哥，你記得幾多就講幾多咯。阿老爺，我睇得嚟好亂，仲亂過我嗰盤數。放人！西人，真係唔好意思，佢哋出手重啲，不過咁喺大甲嗰日能夠令你霍家得勝，我睇都係值得嘅。趙兄，乜你就擔心呢樣啫咩？咁好易啫！我留低袁甲喺度，等大教完咗之後，我先至嚟接人。咁你趙家就要嘥啲米飯啦。唔緊要，人嚟係打掃雙簧，招待霍星爺。阿姐，收家。